者其實真係唔應該揾出版社出書嘅。即係以前我前輩嗰啲寫詩嗰啲人咧，都唔會係你文學作者，慢慢講下先。我即係冇見過啲人好耐啦。我以前啲仲要寫詩添，即係早少少嗰啲咧，同阿劍門差唔多年代大學同學嗰啲人咧，出詩集係點咧？就自己喺個電腦印完出嚟，揾個夾人自己夾埋佢一齊，然後喺個互聯網 send 俾朋友話：我出一本詩集啊，你要唔要啊？你寄幾蚊郵費俾我，我寄俾你啦咁樣。仲要去旺角啲二樓書店讀詩喎，咁樣哇，真係幾風啊！當年執咗但係呢種唔係，但係而家係咁嘅書展咧，其實點樣幫到呢啲年輕作者咧？你覺得？其實都係好似劍咁樣冇幫㗎啦。我舊年嘅經驗就係咧，最終咧我自己咧完咗書展之後咧，我俾啲朋友介紹我過咗台灣啲二樓書店，就跑書店，我逐本敲門，同佢講話我哋會可能搞啲活動，咁然後就會識到啲朋友。另一條線就係香港而家有好多即係譬如講前，即係其實自從書展開始越嚟越俾人覺得戇居之後咧，會有好多另類啲嘅書展嘅，即係牛棚書展咧、香港書展，其實嗰啲路線都係真係比較容易揾到啲你中意多啲嘅書。即係戇居啦，都冇靚毛嘅嗰啲。但係而家越嚟越少，但係而家嗰啲搞唔成啊嘛，嗰啲即係你講。唔係㗎，我見到件唔啲書，我舊年都喺九龍書展先揾到嘅。香港書展九龍書展係。咁我舊年係我喺書展揾唔到件唔啲書嘅，唔知點解。即係我可能我視力唔好啦咁樣啊。你出聲，我寄俾你咪得咯。雲海咧，我想俾少少意見你知唔知啊？因為咧講笑咁講啊。阿森美咧就叻啦，森美佢覺得自己係寫詩嘅詩人嚟㗎嘛，所以當你講商台嗰個商台超級巨星心，所以佢咧係自己開咗個出版社，幫自己出一本嘅詩集，之後就推完賣完就算，唔係好要求究竟係賣唔賣到，咁佢其實佢係做到一個咧寫作人應該要做到嘅嘢，我哋做唔到。但係你要記住喎，森美出到乜嘢？森美有插畫，然後喺商場裡面搞展覽㗎喎。你先要走去做 DJ 啊！我都想做呢你要樣嘢。紅咗先啊，首先。我應該走咗去讀。即係咁樣嘅，即係你先紅咗就可以用文字去浪高自己升咧。你唔紅嘅話做唔到。唔係，我覺得咧應該周秀娜有前途出詩集應該好。係啊，周秀娜出詩集又可以有揾你幫手寫好冇？簽名會。唔使，而家有啲網頁可以自己 gen 自己㗎，即係有啲大陸網頁咧填幾個嗰啲形容詞咧，你再撳個掣就 gen 首詩出嚟俾你㗎啦。叫啲 fans 同佢寫唔好咁樣講人哋啦，人哋真係由頭到尾自己寫一本詩集得唔得啊？唔該，而家就唔該每次寫嘅時候攞個 cam 影住佢啦。我就冇咩意見嘅，因為第一好，如果真係揾我做顧問，我好感激啊 TDC，如果當我係真係有咁嘅地位同阿古天農教授啊或者文灼非先生擺埋一齊啊，咁啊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我一路覺得咧，大家錯晒啲理解。頭先嗰45分鐘錯，我覺得香港書展21年嚟辦得越來越好，因為點解咧？成功推動咧咩咧？香港閱讀嘅風氣，提倡咗自由嘅思想，提高咗咩咧？人民嘅價值係嘛？仲有更重要嘅就係咩咧？獨立嘅精神，哇！乜嘢都出齊，一個咁好嘅地方，可以有90萬人去，係嘛？亦都有錢賺，亦都有文化氣息，亦都有咁多書賣，哇！呢咁嘅地方喺香港簡直鳳毛麟角。你睇下二樓書店幾燦生活。講完應該停一停嘅，等我哋拍手掌㗎嘛。呢啲咁係好嘢喎！我唔係咁大陸嘅，咁但係呢啲咁好嘅地方，點解要話佢差？唔使改善，只要越嚟越好，而家咁搞得㗎啦嚇。又會好自然咁樣有市場規律咁做得好好㗎啦，係嘛？唔係啊！我哋真係唔想書展咧，即係俾我哋咁樣講下咁講到，只係好似一面倒咁講到咁唔好咁樣。有啲咩嘢值得我哋喺度如果我哋揮下？如果我哋講下佢真係會變翻好嘅話，我哋唔介意講好㗎。但係因為個問題就係佢根本就係咁，佢而亦都唔肯接受啊嘛。佢已經好好，你覺得已經冇得救㗎啦？你覺得佢已經好好咁講。咪入咗中間路線啫，其實嗱，你開頭已經講咗話，你真係作為出版社，真係唔想佢死。你咧就差唔多21年，亦都鬧咗佢一啲時間。鬧咗佢4、5年啫。4、5年啫。嚇，其實真㗎，嗰個書展咧，其實應該要分流。嗱，佢哋依家咧係冇人留意到嘅，因為我哋年年去自己做 record，我哋即係做記錄，我哋去記錄啲嘢。佢基本上咧就分咗3大 part，一 part 咧就係真係咧書刊，一 part 就年青或者係賣啲 product 賣啲產品嘅地方，另外一 part 咧就係做啲兒童嘅。其實最好生意嘅就係兒童嗰 part。依家古天農先生呢扎人最擔心呢扎咁人呢，呢扎道德咁高、情操咁高嘅人咧，有獨立之精神。佢係最驚咧就係嗰啲細路仔學壞啫。咁所以咧就係嗰批兒童嗰批咧，兒童館嗰邊咧就應該獨立，唔好嚟啦。嗰批咁結本嗰批咧，等佢咧消晒毒啦。
係同埋嗰啲應該有道德花崗石圍埋，係啦咁變咗其實百毒不侵啊。查身份證先入咯。係啊，然後咧就真真正正輸嘅，就好似阿黃維倫嗰啲咧，就咁啊開放式，你即係咩乜嘢嚟就做乜嘢。到最後咧，我哋唔好覺得嗰個書展即係一個爛嘅書展，爛嘅書展係其他好多人咧一齊做嘅，就唔關即係唔係淨係 TDC 嘅，係成個社會咧嗰種嘅閱讀文化或者嗰啲人民嘅質素咧，個市民質素咧係差。有乜嘢書展就因為有乜嘢嘅人民，咁樣而做到咧係咁爛嘅。其實每年都講㗎，就係點解香港人係中意攞一個吉篋入去書展，然後就買晒佢一年要睇嘅書，原來佢一年真係睇10零本嘅啫。係啊咁你話呢啲咁嘅人係值得一個乜嘢書展咧？冇花時間咁應份係咁嘅喎。而出版社更加畸形嘅就係某部分啦，唔係阿彭生嗰啲，某部分啲書展就係㗎啦為咗要催谷個7月咧，谷晒去做，咁變咗嗰扎啲書其實好慘啊！校對又冇時間校，係整排版又冇時間整，封面又做得唔開心，咁咧出有啲印嗰啲書商咧，或者印刷廠逼到爆係咪？最釘裝又煩，有啲書我以前攞過膠水都未乾齊，咁你為乜啫？係咪先？咁又講完出bling bling 又燒晒音咁，然後呢個咁嘅書展咧，咁我覺得咁樣睇落去都唔係好對路。不過咁正如我頭先所講，越嚟越好啦，已經好好啦，提倡到精神應該係成個社會教育一批人咧，對書或者係對個文化自己咧都要即係重視咧，咁個書即係嗰個閱讀風氣先會高嘅。嗰個程數先喺度嘅，而唔係禁啊，唔係話唔準你入，唔準你做呢樣，唔準你咁樣，唔準你嘅，咁啊越禁咧就越出事。有大膽嘅建議咧，就話不如唔好由貿發局搞啦，咁講咗多年。 Yes， 係啊，一定係若果想佢好，第一個就炒咗呢班咁嘅人。你淨係管理嗰班 security 你管理唔掂，你淨係咧叫我哋咧去勞民傷財，見呢度即係擾民，你唔係淨係擾我哋喎。依家嗰架車咧咁樣來嚟去咧。係令到成個香港嗰啲污染都齊晒，點會有人諗呢啲咩嘢出嚟嘅啫？所以呢班人嘅頭腦係出咗問題。唔係佢哋唔係問題，佢哋好好，我覺得，唉，你彭志源真係唔夠，好好，唉，梗係要讚下佢啦，下年俾你去點算啊？唔等佢講啊！其實我真係有少少意見咧，係俾 TDC 嘅，因為點解咧？咁多年嚟咧，即係我冇 involve 去真係即係處理任何嘢咧，即係我都係聽出版社啲人講。其實咧，而家你知道一入到去嗰個大 hall 咧，最大鑊嘅就係咧。絕大部分最大嗰幾間出版社咧，就佔據最有利位置嘅。咁但係個原因就係因為每年 TDC 咧就俾佢哋去優先選擇嗰個位置啊嘛。咁而就將所有最爛啊、最僻嘅位咧，就俾啲好細嘅出版社，甚至啲出版社係冇錢同埋冇時間去做呢樣嘢嘅時候，根本佢唔參與到。咁但係你見到其實香港有好多細眉細眼嗰啲出版社出嗰啲書係好好睇嘅，尤其是我好中意睇佢哋出嗰啲遊記。幫啲後生仔出嗰啲新嘅遊記係好好嘅，全彩印刷。但係咧，你書局咧可能得攞一本，咁你書展佢哋冇機會入，因為點解？你哋都冇俾機會佢有一個最有利嘅位置去擺。哦，佢有個制度嘅，就係邊個揀位多咧，就邊個揀位先。咁你正話講10幾個位嗰啲，係你問10幾個位，8幾個位位啦。所以其實全取大家講咩都冇用㗎，就係因為呢個根本係生意。做乜嘢啫？文化人都要食飯㗎嘛。咁啊做生意咪算咯。所以即係咪做得好係佢而家又要賺錢，又要貞節牌坊咁點啊？又要威又要戴頭盔咁呢幾年曾經有都係咁試過咧，想自己搞個書展嘅，即係唔係 TDC 搞嘅，因為 TDC 其實係政府一半㗎。咁有人自己私幫想搞過嘅，但係即係都好多困難情況之下咧，做咗1、2屆已經做唔掂落去。咁所以我哋可能期許啲咩嘢咧？嗬，我哋期許即係自己搞個書展啦，定係希望咧即係書展真係可以咧每年做得更加好，即係多啲唔同嘅元素擺落去咧？嗬。